咁大家好啦，歡迎嚟到我哋嘅躺平研究學會啦，我係今日嘅主持 Nancy 啦。咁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到 DSE 嘅壓力啦，咁我哋今日咧就 move on 去年輕人嘅下一個 stage 啦，就講佢哋出嚟做嘢嘅面對嘅一啲情況啊，又或者初入職場嘅困難咁樣啦。咁咧因為近年咧00後就陸續開始畢業啦，咁所以都進入職場啦。咁 test 就有好多人都講00後整頓職場呢件事咁樣啦。咁咧〜即係我哋今日咧就有4位唔同 background 嘅朋友喺度啦，咁都想了解下大家對呢個現象嘅睇法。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都係一位00後啦，咁我係 fresh grad 啱啱畢業啦，咁都係初入職場啦，咁所以我就會講多啲可能00後嘅 perspective 啦。咁跟住我哋今日嘅幾位嘉賓分別係 Joey 啦、Winnie 同埋 Titus 啦，咁你哋可以自己介紹下。Joey 先啦。Hello，我係 Joey 啊，啱啱畢業返咗工。幾耐咧？3-4個月左右啦，係啊。然後，你做咩㗎？係咯，係咯，你做咩㗎？我想認識下啫，係認識下啫，係。要介紹可以 key 翻個 logo 喺度，喺呢度啊。係啊。Under production，快啲 key 翻落去。哦，咁主要做啲咩㗎？喂。係咯。不務正業。係咯，齋坐咁好似食嘢。係咯，食嘢咪有。每日睇下食啲咩，朝早食啲咩，晏晝食啲咩咯。哦。係啊。好重要啊！呢個好緊要喎。食嘢係會令人開心，開心先會翻工翻得開心。哦。係啊。嗯。我好中意翻工嘅係。好，我係 Winnie，咁咧我做嘢嘅年資就我多你少少咯，多我幫你數啊，多你10零年咁樣，係少少啫。咁我就係做 HR 啦，同埋我做 career coaching 嘅，即係都會幫好多嘅學生又好啦，或者係職場嘅人士，咁就會做一啲職涯嘅規劃啊咁樣咯。咁另外亦都有喺企業同埋大學嗰度做一啲培訓嘅工作嘅。嗯。好，我哋好正經嘅介紹，跟住我就 pass 俾。呢個咧就係按工作嘅年資去分嘅呢件事，係嘛？咁咧我就叫 Titus 啦，我做嘢嘅年資咧，我由03年開始工作，即係話咧而家都已經23年啦。你幾時出世㗎？喂啊！佢好細個。唔係我大過你，我個工作年齡已經係你個歲數啊嘛。差唔多啦，已經係啦。你出世就開始做嘢。哇！23係啦，我已經做嘢23，哇！而家先知23年咯。咁我最開頭咧，其實我做過好多嘢嘅。咁我曾經做過咧就係教話劇嘅，亦都做過馬會嘅電話投注，係啦咁樣，亦都做過咧某電視台嘅助理編導，係啦咁樣，跟住就做社工，係啦，咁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亦都做過一啲關於 marketing 嘅工作，係啦，咁到而家咧就主要做一啲教育啊，一啲喺間 NGO 度做啦咁樣，咁所以都係做一啲年青人嘅工作為主。其實我成個歷程裏邊都做好多關於年青人嘅嘢嘅。係啦，即係就算我做社工，我係做咗10年到11、12年到，其實都係做緊年青人嘅工作。咁到而家都係嘅，即係我而家呢一份工大概6年到，其實都係做緊啲年青人工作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好啊，今日有機會了解下嗰位00後咯，係咯。好驚喎，講到咁樣。驚咩啫？係咯，整頓，等你整頓下先啦。哦，有一個可以示範咁快㗎，係。拍台走，拍台走。完啦，可以完，今集就完。係啦，OK。好啦，咁我哋今日就會都係聽到大家應該都對年輕人喺職場有好多嘅睇法啦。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就圍繞3個 topic 啦。第一個咧就係準時放工同埋OT 嘅文化啦。第二個就係工作時間同埋對私人時間嘅影響啦。仲有第3個咧就係職場 PUA 呢件事。係。咁咧，首先我哋而家第一樣嘢咧就係我會講一啲threats 最近講關於呢個00後整頓職場嘅事件啦。咁咧我會讀嗰個故事出嚟嘅，咁你就可以一路聽睇你哋有冇啲咩 reaction 啦，同埋完咗之後你哋都可以都想我哋可以討論下，如果你哋係故事入邊嘅人物，你哋會點樣做咧？又或者你哋認唔認同佢做啲嘢？好啊。咁第一個故事咧就係公司有個00後同事好 cam，
公司最近請咗一個00後嘅新仔阿 Jo，年紀細細，但係強到一個點，每日都帶俾我新嘅衝擊。朝早9點翻工，佢9點半先姍姍來遲，仲要拎住杯50蚊嘅手沖咖啡，話生活要有儀式感。問佢點解遲到咧，佢就理直氣壯咁樣講：搭地鐵太多人，我寧願等少啲人先上車。我哋開會，老細問有冇問題，全部人靜晒，點知得阿 Jo 一個舉手。其實呢個 plan 唔 work 㗎喎，搞呢啲不如俾我放工準時走。老細就即刻個面一黑啦，咁我哋嘅心亦都一涼啦。但係咧，阿 Jo 完全冇呢個感覺，佢仲覺得自己好有吉士。公司有 deadline，大家都 OT 趕工，佢6點就準時批嘢走，又好理直氣壯咁樣講：人生唔係得翻工㗎 ，work-life balance 都好重要。仲要笑住問我：你 OT 有錢加嘅咩？冇錯，係冇錢加，但係你笑得好戇居。阿 Jo 成日都話啦，我哋呢個年代，我哋呢代咧唔係唔肯做嘢，只係唔肯俾人剝削。跟住又問我點解咁心甘情願去 OT， 仲教我點自省咁樣做嘢。點解我打工仲要俾00後教做人？不過老實講，有時候幾羨慕佢哋呢種無懼一切嘅態度嘅。你點樣睇呢個阿 Jo 呢個新仔阿 Jo 咧？你點睇啊？倒罪。又倒咩罪？隨意發言啊嘛，而家倒罪。唔係，不過老實講咧，我係遇過一個少少似嘅 case 嘅，尤其是翻工時間嗰 part。咁話說咧，呢一個就係我某公司啦，某公司。咁咧就係一個 intern。咁咧咁佢就咁平時當然正常翻工係幾多點啊？入 office。都係9點啊、10點啊嗰啲咯，係嘛 ？contract 咧 ？contract 都係我哋10喎。你10至7咯。7咯。係啊。咁通常其他 office 咧就9至6。9至6係啊，9至6係9至6多啲。咁咧佢就好搞笑，咁咧我就話你9至6翻工啦。咁咧跟住佢就話我可唔可以咧？我9點半先翻啊。咁我話點解？咁佢話因為咧咁樣我媽咪可以車埋我出去。哦，好溫馨啊！呢件事。係好溫馨。聽落去好好啊，好 warm 啊。係，所以係會有人提出嘅。哦。不過嗰個係一個即係一位 intern 咁啊。咁佢係嗰啲孖寶嗰啲嚟㗎咯喎。其實佢係少少孖寶嘅。係咯。同埋因為佢係一個關係戶嚟嘅。哦。咁所以就即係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咁本身如果你 full time 嘅話，當然你即係正常就唔想理你啦，係咪先？咁其實一個 intern 嘅 contact 可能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少少彈性，某程度上睇下咩公司或者究竟會唔會對個 team 有影響。所以你俾咗佢可以遲啲翻嚟，佢當然係我俾佢啦。冇我咁睇嘅嗱，我好記得咧，我每一份工。我自己嚇每一份工嘅第一日咧翻工咧，我都係會好準時嘅，係一定會早到嘅，係啦咁樣。咁咧放工咧係會等啲人都走到7、7、8、8，自己先走嘅，係啦。咁但係咧，當然就開始慢慢睇下呢度嘅文化啦，即係嗰度嘅狀態係點啦。咁因應呢件事咧，就去調整下自己翻工嘅時間嘅。咁但係當然，如果有實在嘅工作嘅時候咧，其實自己都會早啲翻嚟啊，或者遲啲走都會嘅。咁因為我自己咧，其實喺過往咧，我其實冇一個特定翻工時間嘅。就算我以前做社工咧，我係就算嗰日係放假咧，我都係會翻 office 做嘢嗰啲人嚟嘅。係啊，真係㗎。係啊，同埋我嗰陣時做社工都係㗎，即係譬如中心可能閂10點咁樣，咁但係好多嘢未做完咧，係會自己繼續喺 office 度做到可能11、2點，總之尾班車翻到屋企先走嘅人咯，係啊，即係我自己係咁嘅。咁但係我如果再回想翻咧，就係我會覺得第一樣嘢就係你點樣睇嗰份工作啊，即係其實你對於嗰樣嘢你嘅重視程度，定係其實。有一啲嘢其實你係需要處理，又或者咁講，你點樣睇呢個工作環境咯？係，我覺得有唔同㗎。係，我反而近排咧，其實有一個正係有一個 case 啦，咁樣咁都係即係又係 intern。咁咧佢就係非常之尊重佢嘅工作。咁咧其實我就話其實你翻工時間喺度就得㗎啦。咁有啲嘢你留翻就即係聽日做都冇問題嘅。跟住之後咧，咁點知當晚咧，其實佢翻咗頭嗰1、2日。咁佢當晚咧就11點就 send 咗 email 俾我，就係佢要交嘅嗰一份
東西。咁我就跟住於是，我第二日我就同佢講：哇！你翻到屋企唔好做嘢啦，呢個唔係真係咁講㗎。咁所以就，但係佢 keep 住其實即係當你有嘢俾佢嘅時候，佢就會盡量去嗰日完成，即係佢6點前完成到，佢6點前完成啦。咁但係我亦都試過就係星期日嘅11點夜晚收到佢個 email，即係當然大家可以話佢未必係其實 weekend 做嘅，咁但係我見到就係即係其實佢都係好用心地去做好佢嘅工作。咁你覺得咧？我覺得只要係即係你 set 好咗嗰一日應該要做嘅嘢，其實佢做完就已經得咯。你唔需要再去為聽日嘅嘢而去煩咗先咯。咁聽日嘅嘢有聽日嘅安排㗎嘛？你而家處理完之後，咁如果聽日再有其他嘢嘅時候咧，咁樣點解唔一個一個咁樣做好咯？所以我係覺得分好咗，我今日做完應該要做啲咩，我就搞掂佢咯。即係早做咁，你咪可以預備其他嘢先咯。咁你遲咗少少，我覺得 OK 嘅，有啲不發位，冇乜嘢。但係總之多咗嘅嘢就聽日先做，係啊！我今日決定好做嘢就一定做晒。喂，但係好難講噶嘛，你諗下一個大嘅 project 其實有可能有好多嘢噶嘛，即係你唔係一日可以做得晒噶嘛，即係係一件事。咁你點樣睇咧？點樣睇 OK 㗎？做咩？唔係咁，你每一個 project 你都分階段㗎嘛。咁你嗰個階段你斬開一屆一屆一屆嘅嘢，你做完嗰一屆咁，你聽日再做另一屆咯。哦。係啊。總之就唔會，同埋有陣時即係我做嘅嘢，或者我之前做好多都係 creative 相關㗎嘛，即係我會凌晨我一瞓唔著，我起身剪片，當我剪到朝早咁樣我都係。嚇乜唔係乜呢啲唔係話會有靈感會即係順啲嘅時候，所以就可能有時夜晚先做咁樣。係㗎。係咯係啊，通常做嘢或者寫嘢就會夜晚先會帶起身做咯，所以咁佢又係咪叫做唔好咧咁樣？咁純粹係睇下你每個人嘅狀態咯，我覺得。你真係覺得最緊要你可以做到晒所有你要做嘅嘢，咁跟住真係個時間點樣安排就係。我係覺得咧，如果你要玩嘅話，咁就去玩咯。做嘢嘅時候你就去做嘢咯，千祈唔好玩嘅時候做嘢，同埋唔好做嘢嘅時候玩。係啦，最緊要兩樣都有。咁如果老細有一個即係好急趕嘅嘢，你哋去即刻完成，你拍硬檔幫我 O 少少 T，幫我做咗佢啦，咁樣真係要俾個客啦，咁點算啊？我覺得應該唔會有呢個情況。所以你分得好開嘅，即係做嘢就係做嘢，玩就係玩咁樣。係啊，玩就玩得開心啊嘛。咁會唔會有時會有一個感覺係做緊嘢嘅嗰樣工作係好似玩嘅感覺㗎？都會有㗎。唔係我揀嘅做嘅嘢都係大部分都係因為中意先揀㗎嘛。哦。咁起碼你嗰一部分你都會抽咗啲你中意嘅嘢而先會想去做呢份工。明白。咁我哋可以陣間再繼續討論。唔好意思，講得好長添。因為再講就真係 OT。係因為我哋陣間都會討論有一啲關於 OT 嘅問題。係好啊。大家嘅睇法嘅。好，咁我哋而家就講第二個 Threads 會見到嘅故仔啦。咁就係咁樣。公司咧有班00後，係咪當正 office 係 co-working space 咧？我已經盡晒力去搞好團隊氣氛，team lunch、happy hour、聖誕派對，樣樣做足，就係想大家做嘢開心啲、順暢啲。但係自從請咗班00後咧，我發現我做嘅一切好似都冇用。每次搞活動咧，佢哋永遠係第一批用有嘢做嚟做藉口去射波啦。就算俾面出席咧，都只係坐喺最角落嘅位置，戴住個耳機，對眼就從來冇離開過部電話。好似周圍嘅同事咧都係 NPC 咁樣。食完飯咧，佢哋會準時起身一個夠鐘啦，我走先，跟住咧轉身就走啦。佢唔明點解，即係我哋係一個團隊啦，凝聚力唔使建立嘅咩？如果連一齊食一餐飯都唔肯，咁點樣有效去合作咧？我唔係要你同我哋做朋友啦，但係呢個係基本嘅職場互相尊重。呢種係內向定係一個新世代嘅自私咧？佢哋強調 work-life balance， 但就係將條界線講到好似楚河漢界咁樣，放工後1秒都唔願意分俾個團隊。佢哋嘅個人空間咧，大到可以吞噬團隊嘅空間。大佬啊！你咁樣影響到成 team 人嘅士氣㗎，你令到我哋呢班80後咧覺得自己好似小丑咁樣，努力維係一種佢哋根本唔稀罕嘅關係。你哋唔係 cool，你哋咁樣係冇禮貌。
咁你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冇禮貌啊，定係一個表達自己？作為80後，我冇。我都係啊！我都係，我覺得我冇被傷害過。冇，從來都冇。我反而覺得呢樣嘢咧係80後嘅反而80後更加唔想出席啊！有時。因為好多時其實你去到某個階段，好多人有屋企啊咁樣，咁哇真係乜都快啲翻去啦！你仲同啲同事去食飯打牌啊食啊咁樣，其實係我 OK 㗎。對某啲人嚟講係我好 OK 啊！我就冇小朋友，所以咧就 OK。咁但係我又發覺咧，我留意到公司入邊嘅比較後生嘅同事咧，其實因為咁講，其實咧大家都係想揾朋友，即係有朋友係最開心。你喺個職場度其實，咁我自己過去嘅工作經歷入邊咧，亦都係好開心。我有同過最少3間公司嘅同事去過旅行嘅。哦。係啊，咁所以我就係好幸運地可以有朋友咁樣。咁但係跟住我後來就諗咧，其實呢啲朋友咧好多時都係我同年紀嘅，即係差唔多年紀。係啦，差唔多年紀，差唔多嘅即係嘅崗位或者係嗰個 seniority。咁所以咧就大家就好傾啲咯。咁然後我又發覺公司後生嘅同事其實都係咁嘅喎。咁佢哋自己即係20零歲嗰班咯，佢哋中意成日去打牌或者去某個人屋企玩，咁咪自己去咯。咁佢又唔一定要係即係要黐住先去做好多嘢。我覺得好個人嘅呢件事，即係有啲人係會中意埋堆，有啲人就會抽離。其實我覺得冇乜所謂，即係喺個工作環境就一定有一啲咁樣嘅情況。咁但係我課我自己咧。我係都有同同事去旅行嘅經驗㗎，係啊，即係仲要唔係差唔多年紀喎，係啦，咁樣㗎都有㗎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啊，即係唔係因為個年齡差距而有呢個嘅限制，即係或者呢個情況，我反而係覺得個人嘅性格嘅問題嚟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即係就算可能係00後，可能佢中意玩都可以玩埋一齊㗎，係我自己覺得係咁。我答多一句，我以前咧曾經有間公司有個同事咧，佢係每一日佢都係準時6點走嘅。咁但係佢一開始就講到明，我聽聞佢甚至 interview 嘅時候已經講，佢話我屋企有隻狗，咁所以我6點鐘一定要準時走翻去。要餵狗。係啊，咁但係即係 so far 我喺嗰間公司好幾年嘅時間，佢都真係有 keep 住係翻去餵狗。哦。但係佢個 team 有啲嘢需要去大家即係一齊去食飯咧，咁佢都會盡量去出席咁樣咯。同埋我成日覺得咧，其實有時有啲公司都有啲彈性嘅，即係都唔係咁死嘅有啲嘢。即係我諗係建基於一啲可能特別嘅情況，即係咁講啦。譬如可能有同事佢要進修嘅，咁可能佢有啲情況佢要即係自己早啲走，嗰啲情況都係有嘅咁樣咯。咁而話埋堆嗰樣嘢，我頭先補充多一樣嘢啊。我自己都有試過有唔埋堆嘅情況嘅。即係雖然我自己係好埋堆嗰啲，但係都有嘅。嗰陣時其實係因為公司有啲事發生，咁就而連帶就自己好似被一種即係漠視咗嘅感覺，咁而衍生就自己會孤立咗自己，係啦，咁樣嘅情況都係有。所以我估呢一樣嘢都會令到可能係個團隊氣氛而令到自己會有被孤立啊，或者我唔想同人一齊疏離少少啊嘅感覺都會有咯。係啊，我覺得最緊要舒服。係認同你。舒服好緊要，係啊，自然得㗎啦，係啦咁咯。我都覺得其實係 depends on the situation。其實玩唔玩呢啲活動都係好睇人夾人。咁係啊，我覺得個重點係佢可能即係。如果我嘗試理解佢就係阿 T 00後，佢可能我都會理解到佢嘅情緒係可能因為公司逼我去做呢啲嘢咯，即係可能我同佢哋又唔係咁夾，咁我又唔想嚟玩，咁但係佢哋又一定要我嚟玩咯，咁我就會覺得點解我要喺度啊？咁我又唔係真係同人哋咁熟，你逼我嚟嘅，就可能會有呢個諗法。你覺得？覺得可能佢咁樣先係佢覺得開心嘅狀態，我覺得冇乜嘢嘅，最緊要好玩。如果你同我講話去食嘢，一定係。係，所以都係要揾一個啱嘅一個活動咯。即係其實好多時，其實之前有啲公司咧成日講嗰啲即係 DE&I 啊，即係講點樣可以嗰啲共融一啲唔同嘅人。咁樣咁究竟譬如可能有班同事佢係中意飲酒嘅，咁但係有啲同事佢唔飲酒啊。咁如果老細突然間話去 drinks 啦咁樣，咁你其實就唔到，你冇可能樣嘢都就晒所有人咯。同埋又唔一定要全世界一齊去嘅，即係
就可能幾個有興趣嗰樣嘢，咪自己埋堆玩下咯。咁我覺得都 OK 嘅。其變實相即係大家一定要顧住一齊去，就好似逼咗做某啲嘢，係反而都係唔開心咯。其實係咯。好啊，咁啱頭先嗰兩個故仔，我哋都講咗少少關於OT 啦，同埋仲有公司嘅 dynamic 應該點樣 balance 啊，係啦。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就會拓展去講唔同嘅 topic 啦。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準時收工同埋 OT 文化。頭先大家討論得好熱烈啦。咁咧我就準備咗有兩個問題啦。你哋呢度有兩個牌。係。咁圓形就係 yes 啦，呢個就係 no 咁樣啦。咁我就會問問題，咁問完之後你就會數。我哋就數1、2、3，你就要即刻舉，你唔可以參考對方。你唔好望我啊！咁又唔使嘅。我驚你連本身個答案都唔知係邊一個喎。呢個係參考牌，參考牌可以咁樣。有冇彈弓手㗎？冇㗎，OK，得繼續。咁佢就嚟數1、2、3啦，之後我哋就一齊舉。好。第一個咧就係你支唔支持準時收工作為職場嘅常態？1、2、3。支持。冇人會唔支持嘅呢件事。第二個問題就係，如果工作係要靠 OT 完成啦，你會覺得係公司安排分工上面嘅問題，定係個人時間分配能力嘅問題咧？如果你覺得係公司安排分工嘅問題咧，就係圓圈啦。咁如果你覺得係個人時間分配嘅能力，就係交叉。1、2、3。我覺得兩個都有。我都係，我想舉晒兩個，我舉一個先，我知。我哋先真係可以冇能力。係，冇錯。咁你哋頭先首先第一個一聽到話準時收工作為職場嘅常態，即刻全部人都覺得係對反應，咁佢哋都係覺得其實 OT 唔應該係一個好經常有嘅情況。都係 depends on 你做嘢嘅安排㗎。就好似一開頭咁講，其實你決定咗每日做啲咩，每日做埋佢，咁你安排得好咪就係 OT 咯。係啦。哦，呢個咧，我覺得係呢個可能係同真係嗰個工作嗰個崗位同埋性質會有影響。即係當然個個都想 plan 得好好，但係總會有啲嘢係突然間有個同事拍你膊頭，喂 Titus。係啦，都唔係同事啊，可能。即係今日就收嗰個 WhatsApp，跟住就話 Winnie free for a call 咁樣。跟住應該10分鐘、9分鐘搞掂啦，我傾咗1個鐘。咁就真係你冇得揀咯呢啲時間，所以有得 plan 係最理想。但係可惜唔係。會 ready 好有少少buffer位，可能嘅15分鐘左右都算係叫做過得到。我以前咧試過有個同事，以前㗎啦，即係第2份工嚟嘅。以前有個同事咧，真係咧限制住自己。總之約會咧，一定喺放工前2個鐘。即係譬如咧，佢7點收工，佢5點咧最遲個 call 就係5點㗎啦。5點之後就唔會有 call 㗎啦。消失。係啦，就係總之唔會接任何電話嘅，係啦咁樣。佢係咁樣限制自己嘅咁樣咯。咁即係令到自己可以準時收工，係會有啲咁情況嘅。咁你覺得作為00後，你會唔會有樣做？幾好啊！定係會即係如果真係可能老細突然之間放工同你臨放工15分鐘同你講有啲嘢俾你做，會問幾時要咯？哦。咁應該同佢講都 urgent 嘅。urgent 我聽日搞掂俾你。咁即係唔 urgent 啦。都好正常，都好正常咯。即係個 urgent 睇下你嗰件事係幾長啊嘛。咁同埋我自己有少少 trick 嘅，即係有時成日收到 email 咧話叫你即係星期5或之前就 send 啦咁樣。咁呢啲時候咧，我通常都會問其實你跟住你幾時又要睇？咁有時佢就話呢個緊要喎。係啊，跟住我試過有一次就真係個客咧，佢同我講就其實咧我星期1咧先至會同老闆傾嘅。咁佢話跟住佢自己就講落去啦，佢就話其實你星期1朝早俾我都 OK。哦。咁我話咁就好啦，咁我起碼我 weekend 都可以用少少時間。係。係咯。咁你哋覺得如果即係你哋話工作需要 OT 完成嘅因素，你哋頭先講話公司問題定個人時間管理，你哋都係偏向想舉晒2個，係咪？即係你覺得呢個係公司分工都有問題啦，同埋個人去安排佢嘅時間都有問題嘅。我都好睇情況。我想聽你講啫，你可唔可以講嚟聽下？都講咩？
唔係，我想問多少少喎。你雖然兩個一齊舉啫，有冇高低之分先我好公平。 ？OK。唔係嘅，不過我覺得嗱，你好哲學地咁講，係就係如果假設係後者，即係嗰個人個能力問題係啦。咁其實個公司就喺揀人上可能有啲問題，或者安排工作嘅時候咯。係即係根本就唔一齊係啊，就唔好俾咁多嘢佢做啦。係啦，或者可能係嗰個老細冇教佢，嗯，係，所以都即係真係好多情況。但係有啲人真係教極佢都係冇乜長進。唔係我以前咧做一份 marketing 嘅工作咧，我真係佢叫我睇完一份資料，然之後 send 個 email， 哇！我真係搞咗好耐喎。我真係撈唔到嗰件事，即係我完全唔明要做啲乜，係啦，而佢又冇講解係啲乜嘅。佢但係好得意嘅喎，嗰次唉死咯，我唔開名，係啊，佢嗰次咧係同時將呢個任務差派咗俾我同另一個同事做同一樣嘅嘢，係啦。咁 ending 咧就係睇晒份資料，然之後 send 個 email 出去，係一樣嘅。咁跟住咧，另一個同事因為佢比我年資長啲，佢知道大概件事係點發生咩事，但我就完全唔知嘅。其實最後尾原來佢都係即係透過呢一次去測試一啲嘢嘅。我識比拼啊！係啦。我咧嗱講少少題外話，我之前試過有個 friend 個女朋友，咁樣咧就係佢唔知好似係 designer，咁佢就咧去咗一間公司咧，就咁啱係即係轉咗老闆咁樣，咁但係佢就新入職啦，咁佢就發覺咧，原來間公司咧請咗3個設計師，咁跟住咧就原來係3個都要喺度比拼咯，就係咁你3個月之內 probation 完之前，咁啊睇下邊個做得最多嘢。邊個啲產就邊個留啦，係啊，哦，係啊，呢個真係我就第一次聽，第一次請3個。我就唔係第一次聽㗎啦，呢啲係啦，都好多嘅，係啊。真係，如果你哋咁樣講完咗呢個 situation，咁即係我自己一個 fresh grad，我咁樣聽人哋講，當人哋俾同樣即係俾 work 俾我做嘅時候，我就更加覺得我唔敢唔做咯，因為可能會有你哋講嘅 situation。其實頭先我哋嗰啲例子，我想聽你點樣睇喎，其實又。你點樣睇嘅咧？我覺得可以走過呢個情況，你可以揾下一個公司。即係你決定自己走。係啊，即係其實佢個文化係咁嘅話，其實間公司係唔健康㗎咯。真係咁多公司係。都多由我以我。但係人嘅資源係好稀缺嘅。係。我冇理由下下都俾2個人去做同一樣嘢，然後再比較下。所以我就會覺得呢間公司可能個 management 方面可能有啲問題。先會咁樣決定咯，咁就好似唔係好適宜，不宜久留。你點樣睇咧？即係呢個嘅文化，你會點樣去形容啊？其實即係你話唔啱啊，但係點解唔啱啊？或者係即係呢個係惡性競爭，唔係良性競爭咯。即係你一定要擺2個人一齊，你已經話到明俾佢聽，你哋係要分個高低嘅，個意義喺邊咧？你係要揾個最好嘅人出嚟，然之後踢走晒其他人咁即係好無謂咯呢一樣嘢，你一定唔會個氣氛喺個公司唔會好咯，同埋大家一齊，就算留低嘅人，佢哋都會覺得啊有一日我哋係咪又要喺度咁樣比拼一次咁樣？其實大家就唔會關係一定唔會好咯。不過我講開又講咧，即係試過有一個 case 咧係嗰一個工作咧，或者成個 team 咧都係 OT，因為講 OT 嘅話題啊嘛。咁咧就係 OT 得好勁嘅，即係講到係唔止11、12點。係啊，我知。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即係咁多個 in 人啦，咁但係嗰個人其實 sort of 就係即係人哋介紹嘅咁樣，咁所以佢事前都知道係坑㗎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個即係 interview 嘅過程入邊咧，反而我哋係咁即係講話，其實我哋已經做啲乜嘢去令到未來會好啲，咁但係就坑就係坑㗎啦咁樣，咁不過你個坑第時會冇咁坑咁樣，咁 Andy 都係選擇咗 join 嘅。係。我曾經有2份工都係即係完全冇收工時間嘅，係啊，佢即係講佢寫個 contract 咧就去到7點，即係每日朝頭早9點至到夜晚7點，但係咧去到你真係翻工嘅第一日就開始知道咧，其實呢間公司係唔會有收工時間嘅，係啦，即係講收工時間係講緊我試過連續1個禮拜啊，係啦5日星期1至5係凌晨2點先放工。跟住第二日朝頭早9點又再翻工，可以瞓喺公司㗎咯。嚇？瞓喺公司。係啊，但係嗰陣時就話，因為佢話嗱，佢就
有少少優惠啦，即係總之你9點半後仲繼續喺公司咧，嗰晚嘅晚飯咧就公司俾嘅。跟住咧，係啊11點後咧翻屋企嗰啲錢咧，你的士錢咧，應該係12點，係12點後之後搭的士翻屋企嗰啲錢咧又係公司俾嘅咁樣咯。咁但係講真，你個人你都唔會想咁樣留咁耐，然之後第二日翻工嘅情況咯。不過講真又講喎，即係好多大學生咧，尤其是即係我都接觸幾多係啲即係商學院嗰啲同學啦。咁當然好多就會諗住我要去四大去做嘢先咁樣。咁啊四大知出咗名就係你去就係開 OT 到即係3點，跟住9點再翻工。冇錯。咁但係依然係大家 sort of 係爭崩頭咁樣入去。咁所以我覺得好睇係嗱，講真職場文化4間可以係有即係都幾唔同啊，但係一定唔係勁 friendly 嗰啲。咁但係依然有人會想入，其實就係佢哋睇到有啲好處。咁個好處就係可能我會考到個會計師牌。係啊，for將來去諗咯，其實係 for將來。所以你又點睇咧？即係如果我做嗰樣嘢，我係中意同埋做出嚟真係一個好靚嘅 profile 嘅話，咁我覺得冇所謂嘅一個。但係如果要 OT 做無聊嘢咧，我就唔得咯。不過嗰個就好睇你點樣定義佢係無聊嘢啦，我又覺得。係咯。我都覺得如果嗰樣嘢係我唔係真係 enjoy 嘅話，我 OT 都會我心不甘情不願。同埋我幾認同 Joey 頭先講話，如果即係喺度唔啱嘅話，我會離開呢個公司。即係我會覺得我未必係我唔適合呢個工作嘅 pace 咯，即係我唔適合成日都要 OT 嘅工，即係要咁樣長期日日都可能做到11、2點先至會走，我就會覺得可能我都唔係咁適合做呢啲工。同埋我覺得仲有一種情況嘅，都某程度上係公司不當嘅，即係就係有啲時候自己嘅即係自己嘅 team head 或者係老闆，佢哋未必成日 stick with 同一個想法，即係可能今日講 A， 跟住後日就打到個再逼我咁樣噶嘛。都多㗎。係啊，即係嗰啲我自己就會覺得，哎呀，乜嘥咗我時間。係啊，啱啊，啱啊。你好似上次係咁講。錄音。跟住我就我唔記得我有咁講過。唔係有時佢哋都會。我咁我哋嗰時話咩嘅喎？咁我梗係唔講。好嘅，我而家改俾你。收到。OK。即係我覺得有時都仲有一個 situation 係，即係我自己之前有翻嗰啲marketing 咁樣嘅 intern 啦，跟住可能我會去，即係呢行本身就好快好多嘢做，咁個個都要 OT，咁跟住然之後我又可能真係有嘢俾我做咁樣，咁但係當然即係我只係一個 intern 啫嘛，其實我做唔係真係咁影響佢哋嘅啫嘛，但係我會因為即係可能上司要我做埋佢。咁佢又冇 aware 到夠鐘要走，因為佢自己都做到好嘢，佢根本唔知咁樣，咁我就會即係我唔知道我究竟應該留喺度真係做埋佢啊，定係我走先咁樣，即係可能我最後會 OT 可能半個鐘咁樣，之後就走，咁但係即係我都會有呢個擔心，覺得我係咪即係佢哋叫我留喺度做嘢喎，咁我唔走會唔會即係佢對我嘅 impression 唔好啊咁樣呢啲咯。咁我就知道有故事就係咧，試過有一個intern 咧，即係可能佢係驚大家唔記得收工，佢咧就因為我哋喺 office 就聽到呢個5點55分，聽到嗶嗶嗶嗶，就專登校響機。跟住就咁跟住啲即係咁多直男仔衝出嚟，咩事啊？咪走火警啊咁跟住就係原來新嚟嘅同事喺翻工嘅第一日咧，就已經校好咗呢個早5分鐘。做定呢個準備。係啦，鬧鐘咁跟住就已經準備就收拾行裝去個廁所就離去啦。真係為咗放工係可以即係用呢啲招數嘅喎。陣時唔試下。我哋呢啲過咗啦，每人校一個鬧鐘，1分鐘。我哋出對飯。其實出邊都真係有好多係我即係咁講，我以前做社工嘅時候都有咧，有啲同事咧係專登留翻10分鐘咧，真係會就去做廁所啊，準備走啊，冇嘢做㗎啦，即係嚟行嚟行去，好似扮忙咁樣，咁跟住就喺到夠鐘，好啦，走先啦，咁樣就行㗎啦，咁樣咯。我睇過個好搞笑㗎，佢計工即係人工啦，除翻開就係去廁所，去廁所嘅一個星期應該要去幾多個鐘廁所？係啊，呢啲都聽過。時間係，冇錯。但係如果見到可能有個人成日你都知道佢出去肯定唔係做嘢㗎啦，你會攔住佢，或者會同佢講
小心啲咁樣。你會提醒係咯，佢小心提醒。真係冇試過，但係反而會係有啲同事，尤其是新同事，你會見到佢係頭嗰1個月就已經成日請病假。哦，yeah，係啦，就經常遇到呢啲情況，咁你就知道其實佢都唔會自己留，即係佢唔會留得耐㗎啦。咁你都冇乜嘢好同佢講咯，基本上。都見到大家對 OT 其實都唔係真係咁願意，只係想準時收工啫，係啦，想真係唔係嘅，都需要嘅，有時都可能係啊。好啊，咁我哋可以落下一個 topic 啦，咁好啊會有啲問題啦。係咁呢個咧就同頭先我識㗎啦，而家有兩個一齊舉，我知。有少少關係。頭先講嘅 OT 其實講到尾都係用咗我哋嘅私人時間啦。咁所以咧，陣間我哋會啲問題就係關於你覺得工作時間對私人時間嘅影響啦。咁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咧，你會唔會喺非工作嘅時間去覆你 manager 或者老細嘅信息咧？即使係唔緊急嘅，即係可能佢好晏先至 check 咗你啲嘢，咁佢俾 feedback 你，可能10點幾啦，你會唔會覆佢 message 咧？1、2、3。唔好意思，我都係咁。我想聽啊，陣間。咁跟住第二個咧就係你哋覺得呢個而家可以 Zoom 咁樣可以去 work from home 啦，呢啲嘅遠端嘅工作咧，會唔會令到你哋嘅私人時間呢個界線更加模糊嘅？1、2、3。好。咦，3個唔同喎。跟住仲有一個咧，最後一個就係你覺得隨時可以俾人 contact 到，係咪一個職場必要嘅條件？1、2、3。等下先，都要諗呢要諗。我哋好堅定，係啊明明有個。好堅定嘅後生嘅時候，而家個諗法係有啲唔同。可唔可以而家先？你問多次係你覺得完隨時可以被聯絡，係咪一個職場必要嘅條件？唉，我覺得都有喎。都有 Sorry 嘅啊，都真係有，係啊。係咦？呢啲就係年代嘅分別啊嘛。我有原因嘅，係因為我都想隨時可以揾到對方。都係。係啊，都係前提係我都要俾人揾到先啊嘛。係。好，咁我哋講翻第一個先啦。你會唔會喺非工作時間覆 message 時唔緊急？頭先 Titus 有講 Joey 係講晒兩個。係啊，我想知喎，係啊。唔係啊，即係有啲我可能 send 完嘢啊，或者做完某啲嘢俾咗個 file 咁樣，佢同我講話收到，咁我咪覆個 emoji 咯，咁樣嗰啲咪覆咯，即係你無啦啦同我講要改嘢喎，咁我睇到啊，我話聽日改，係咯，所以咪唔覆咯。哦。但我連聽日改都係聽日先同佢講。我係啊。但係如果個 job 係可能講緊係聽日就要咧？聽日就要就唔會而家話要改啦，咁嗰啲就係自己問題。就係公司公司即係咩問題先？係太年輕啦。咁要 cut 咗佢。唔係呢個一定要留添。呢句先打。嗱，雖然我未試過。係哦，你幸福啦你。係啊。我希望你唔會需要。我希望你繼續唔會有呢件情況發生，祝福你。係呢個你新年嘅祝福係啦，OK。呢個祝福唔係好。唔係啊，因為其實真係好多會發生㗎。我哋係幸福嘅00後。我哋未經歷職場險。開翻幾個 logo。同埋咧，因為都未夠一年。我哋做嘢。同埋因為你哋後生咧記性好啊，即係係。我哋呢啲我啦唔係你啦。你做咩戴頭盔？即係有時咧，你唔覆咧，跟住你就會發覺你之後嗰日會唔記得咗。賴嘢㗎，係啦，好易或者你仲賴嘢。多嗰啲，即係你瞓覺好多嘢諗。係啊，我就經歷咗好多次呢啲咁嘅情況，所以唔得㗎，死緊㗎，真係死緊㗎。因為我試過。係啊，唔真係記得咗。係啊，好容易唔記得啊。係。但係佢有 record 喺度，你未讀。唔係，所以唔係有時就係我可能撳咗，因為冇你係可能撳咗睇咗，但係你唔覆，你就諗住，哎我會傾我唔覆啦我唔咁樣。小心撳咗佢就一定覆㗎。因為係啊，因為呢個呢個係自己嘅問題，呢個係自己唔啱，需要覆。你可以撳翻揀翻 mark and read 㗎嘛。唔得㗎，佢會
睇到上線時間呢你唔 show 你個上線時間。佢得嗰人睇你有冇上因為線？我要睇人上線㗎，你耳讀我啊！你想入先？跟住即刻教灰剔嘅啫，就唔會做藍剔嘅。但係我覺得我聽緊一個講法係，即係我可能一開始都會覆嘅，即係就算佢10點幾嘅話，我叫我改我都會覆。但係跟住即係我屋企人就會話：你做咩咁夜仲喺度做嘢？跟住佢哋就會同我講：你做咗一次，佢之後就會繼續揾你。咁你以後就俾佢一個 impression 就係我永遠都可以10點去幫你做嘢。咁佢就會 keep 住係咁樣，咁就令到我覺得我會盡量避免呢樣嘢咯。哦，我反而覺得呢個位係唔應該將個責任擺喺個員工度嘅。其實個老細自己要去留意呢一樣嘢嘅，因為嗱，始終我成日覺得即係同事都要休息嘅，係啦，咁所以佢要休息嘅時候就應該俾佢就充分嘅休息，咁佢先至可以第日可以做翻工噶嘛，係咪？咁所以即係過咗嗰啲時間就真係盡量就唔好 send 即係要覆啊，有啲乜嘢，因為我覺得又唔需要一晚即係好咁趕急。要即刻覆㗎嘛，有時啲嘢係啊。其實通常係 send 咗出去，其實應該咁講，佢都驚唔記得啫，有時。係啊，所以佢就將記住呢個 task 嘅責任就擺咗你度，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唔好嘅。係啦，咁樣咯。反而我覺得應該個責任可能喺個老細度都可以即係好啲嘅。因為老細唔知道，我啲老細唔識嘅做係啊。咁我冇辦法㗎啦。咁唯有我自己唔覆佢，我幫佢做呢件事。好難嘅，我覺得點都有同事會即刻覆嘅。但係我真係試過咧，我以前有份工咧係我就覆得好快啦嗰下。咁咧跟住咧，我老細嘅老細見到咧，佢就話：喂，你叫佢同我老細講話，你叫 Winnie 唔好覆得咁快。我試過聽過嚟聽下。翻 office 然後咧我做嘢啦，我同另一個同事咁樣一齊做嘢啦，就係處理啲文件咁樣嘅，一沓咁樣啦，幾沓嘢，然之後我哋上半晝未 lunch 嘅時候已經搞掂啦，然之後另一個同事同我哋講唔好做得咁快啦，咁樣之後就話慢啲做啊唔得啊咁樣，因為我哋本身係識嘅啲人，所以佢又提我哋做嘢唔好做得咁快。拖慢嚟做，即係佢會同我哋講呢份嘢明明可以拖到放工先做完，點解你 lunch 都未完你就？你個出發點有啲唔同。有啲唔同。咁即係我老細個出發點咧係，如果你咁早 send 出街，人哋隔離部門會覺得我哋好得閒。咁跟住我就以前個諗法就係，乜覆得快唔係美德嚟嘅咩？我原來真係唔係有時。係。係咪嗰啲人反而會覺得？你哋真係咁得閒，俾多啲嘢你哋咁樣，或者你個部門存在冇價值咯。哦。係啊，咁你冇嘢做啦。係啊。原來咁㗎。即係人哋心入邊會咁咯。係。識啦呢個，學識咗。咁我覺得呢個有少少都會令到佢一個職場嘅 PUA 同埋情緒勒索去講要安排呢個安排嘅時候。咁我有啲問題問大家，你有冇試過喺職場度感受到俾情緒操控，又或者被貶低嘅？年資太淺啦，係啊，你都係啊，太淺啦。第二個就係，如果你嘅manager 或者即係同你講大家都係咁過嚟㗎啦，然之後佢要你接受一啲要求，你會唔會接受一啲唔合理嘅要求？會唔會接受？你會唔會接受？即係同人講，大家都係咁過嚟㗎啦，大家都咁做喎，咁你都應該咁樣做，咁你會唔會真係咁樣做咧？唉呀，呢個聽唔聽呢句説話？聽唔聽咁樣咧？我係有剔嘅，死啦！我有剔，但係我又唔係好想剔，但係又有剔喎，唉，好煩啊呢件事。係啊，我應該咁樣咯，我應該咁樣咯。咁你高低咯，邊個高啲？我係咁樣咯，有時。係。點解你哋好多都係舉晒兩個？點解你哋會覺得係兩個？開頭我係舉呢個。我任何時候都唔會隨便可以俾人控制。係啊。我會覺得佢控制我，佢都有病，都冇咩人可以控制到我喎，所以有啲難度呢個。即係其實本身個人係咁。係啊，本身個人
人就比較難控制，所以咁啊你係 PUA 人，係啊，你呢個係啊，我從來都冇被控制。係啊，冇錯。都啱喎呢個，可能係00後，可能話就係嘅嗰個職喎。場啊！如果佢話我蠢嘅時候，我就會覺得佢更加蠢咯。咁點解第二？如果知道我蠢咧，仲同我講咩？係我都係，不過我都係咁諗。係啊，你請唔係我翻嚟。佢講你都唔明嘅，所以費事同你講嘅。同埋我覺得如果你覺得我蠢，但係你請我翻嚟嘅，咁可能你都差唔多。如果唔係你做乜請我？相伯仲大家嘅水平。即係咯，你請我一定有啲原因㗎嘛。咁但係後尾發現我係蠢嘅，咁可能你都冇睇清楚。係。咁點解你去到第二題你會舉晒兩？第二題係我唔如果合理嘅人哋要求。係即係如果你個阿姐同你講，大家都係咁過嚟㗎啦，之後逼你去接受一啲唔合理嘅要求。有陣時佢覺得可能都唔合理嘅，只不過你跟住嚟做，你會好過啲咯。咁樣應該我覺得，應該我覺得，我唔知，例都唔如肯定。係啊，我未遇過。係啊，咁樣俾啲例子我。個個都 OT 嘅啦，點解得你一個唔 OT 啊？係好好啊呢個例子。點解個個都好好 OT 嘅。啫？咁你係咪真係？OT 咗咁耐之後先至升到去而家呢個位喎。點解你都 OT 你個個都係9到點翻工啊，點解係啊你10點先翻？咁呢個真係個人問題啊！我張 contract 可能係10點，但係其實應該係8點。個個都準時翻工，點解你？個個都係 OT 呢個例子咯，個個都係 OT 捱更抵夜咁先至可以去到先升到職咁樣。即係可能你睇下邊個，佢咪就係咁樣 OT 完咯，之後好努力啊，而家咪做得好好，咪升咗職咯，咪加人工咯。咁點解你唔可以咁咁係做？咪即係每一個人，即係做經理係大家都係有呢個經理位置，公司咁多人。即係只要 OT 我就可以做。係啊，即係如果我公司有10個人，我10個人都 OT，但係得一個做阿 head 嘅位，係咪10個都做先？咁總有人唔係㗎嘛？咁係冇意義啊！咁但係其實反而如果係我就 question 係咪真係要用呢一個嚟做一個 KPI 去量度咁？係。但我又反而想問你喎，即係咧唔好意思啊，攞咗主持人個位。呢個嘉賓好係唔係，我又好想問咧，對於你嚟講，升職加薪或者呢一樣嘢重要啲啊？定係即係頭先講嘛？即係如果人哋都係咁噶啦，佢做咗幾多年之後，你跟住呢個規矩咧，其實你就會升職啦，有好人工啦，等等嘅嘢。對於你嚟講點睇嘅咧？咁我覺得係嗰份人工可以支持到你生活之餘，你仲可以有多啲物質嘅話，我覺得都 OK 啦。但係如果你話升職而我要犧牲晒咁多時間嘅話，就唔得咯。我自己出邊我都可能會有其他嘢想做咁。唔可以，絕對唔得。我發覺而家都有幾多人係唔係特別恨升職嘅，係啊比以前少。係。我覺得係因為而家啲人選擇會更加多咯，即係可能我呢度有份工，我出邊可能我freelance 做某啲嘢都可以嘅時候，咁我就唔需要一定要靠住我要喺度做唔知幾多年，然之後我升上去我就做成世咁樣，又未必咯。所以佢嗰可能嗰個穩定嘅收入只係一部分嘅嘢，係，即係滿足到佢基本嘅需要就得啦。但開心先係最緊要。係啦，冇錯。我都覺得係社會風氣唔同咗，都係同你講話開心就夠，即係比較多人會提倡我賺嘅錢係夠使。當然咩叫夠係自己定義，夠就得咯。但係以前可能會講話我就係要好努力去 OT，跟住做好多嘢咁樣，然之後有一份好升職升到好高嘅職位咁樣，咁先至叫做好咯。咁但係而家可能成功嘅定義唔同咗，咁然後我哋對工作我哋想要嘅嘢又唔同咗。以前可能覺得我賺到最多錢就得啦，而家會覺得份工開唔開心都好重要。咁但係當然錢都仍然重要啦。咁但係就我自己會覺得係兩者入邊嘅 balance，即係我開心之餘，嗰個錢又應付到我嘅工作嘅，咁我就得咯。好啊。不過我都有樣嘢想講，就即係講 PUA 呢個，即係我覺得好多時好多大學生咧，佢哋諗到做嘢係好恐怖，我一定有 OC food 啦，又話又要好 OT 啦咁樣。咁但係我自問我做過
即係我都4-5份工，唔同類型嘅公司，大大細細外資、港資乜都有。咁我 so far 我又覺得我啲老細啊、同事啊，其實都好多都 OK 嘅喎，即係所以我覺得好似好多人係被嚇親，就覺得返工一定係好慘㗎啦，一定好唔開心㗎啦咁樣。咁但係我反而諗點樣可以扭轉呢樣嘢？點樣令到返工係可以開心啲咁樣？好開心啊！我而家恭喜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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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覺得我係被嚇窒過嘅人咯，因為我之前有返過份 intern，嗰陣時都啱啱出嚟做嘢，咩都唔識，但係日日都好多嘢做，咁我就覺得咦，日日都咁多嘢做嘅，啲同事又個個都 OT， 即係佢哋又好辛苦咁樣。嗰陣時我就會覺得哇，原來返工係咁樣嘅，即係同埋即係可能我又唔係真係做緊啲自己好中意嘅嘢啦，都始終一開始唔知自己中意做咩，有咩咪做咯。咁我就做落就發現可能我好驚做錯嘢咯，同埋咁我就會一開即係我嗰陣時我就係被嚇就覺得返工好恐怖呢件事咯，即係我返完呢份 intern 之後，我係覺得我好唔想出嚟返工，我想繼續讀書咁樣咯。但係跟住又令到我轉變呢個睇法，就係我覺得個 team 嘅氣氛都好影響，即係好似我哋頭先都覺得我哋喺度返工好開心，係因為我哋呢啲大家氣氛都好好，你哋會咁樣陪我哋玩啦。係啊。同埋我之前都係可能又再返另一份 intern 又係。即係鼓勵性好大嘅，好鼓勵我去做自己嘅嘢，都俾好多空間。我覺得係個公司嘅 team 好影響到我會唔會去，即係我改變呢個睇法咯。所以不過我而家都會明白咗，即係真係睇你彩數同埋，即係睇你夾唔夾咯，人夾人呢啲嘢。咁所以如果真係唔夾，咁其實都即係我可能我都會，即係我覺得呢啲驚嘅嘢都可能會有。咁但係如果真係唔夾嘅話，咁咪走。係，我都覺得好似好好彩咁喎！之前就算返其他都啲人都好好，可能因為我同邊個都可以傾到偈，就冇嘅，啲中意食嘢啊嘛，咁所以即係傾食嘢就最實傾到啦。食嘢方面嘅超多話題咯。喂，但係我分享個即係真實嘅事件啦，我係真係會覺得返工恐怖㗎。我係有一份工作。就係頭先講 marketing 嗰份，係我係嗰份工我只係返咗2個月，係啦。咁我第一個月咧，其實已經開始覺得好晴天霹靂㗎啦，因為我本身做社工啊嘛，咁跟住跳咗去 marketing 啦，咁跟住完全自己完全唔識領域，係啦，唔知會發生啲咩事嘅，要做啲乜完全唔知嘅，冇概念咁樣。咁跟住每一日咧，原來咧。喺嗰份工啦，我相信唔係間公司都係咁嘅。嗰份工咧就係每一日你都要準備一個要做 pitching 嘅，係將可能老細咧收到個 order 就係話咧某某商場就要做一啲嚟緊嘅裝置係啦咁樣，咁你就去做啲 research 啦。每一晚9點零10點咧就要做呢個 pitching 㗎啦，係啦 pitch 自己嘅老細係啦，咁咧跟住每個同事都要嘅。係啦，包括我哋係甚至連個 designer 都要嘅 ，in-house 有2個 designer，2個 designer 都要做埋呢一個工作。要聽埋人哋嗰啲嘅。係啊，一齊聽嘅。即係全部人凍晒喺老細間房，一排過，逐個講，係啦，揾到啲乜嘢咁樣啦，咁跟住就講解啦咁樣，咁如是者係繼續好似都成個月都係咁樣。我記得我去到第1個月。最後尾個禮拜咧，我都繼續準備啦。跟住入到房咧，我未講啫，人哋講緊啫，我就開始手震，係啊，震緊，係啦。咁跟住咧個心跳咧，亦都係嘣嘣嘣嘣嘣咁樣啦，好恐怖嘅覺得。咁跟住我直頭唔夠膽望老細。咁啊去到我自己講嘅時候咧，係講到咧啦咳咳，同埋口會嗰啲叫咩咧？口窒窒，係啦咁樣嘅。咁跟住我就開始覺得唔對路，咁去到第2個月咧，我就因為呢一個處境咧，我係每一晚搭個 lift，個 lift 咧就係望住維多利亞港嘅透明嘅 lift 嚟嘅。入 lift 嗰下夜晚嚟㗎嘛，我望住出邊咧，我啲眼淚就流落嚟咯。我係連續1個月都係咁，跟住我就完埋第2個月咧，我就決定辭職。你冇鬧完佢先辭職？冇，我係賠糧走㗎。即係賠1個月糧走，係啊咁咯。咁但係
即係 for 我自己，我有一個反思就係、其實我做咁多份工作，我開始揾到就係究竟我自己最中意做啲乜，最想做嘅係啲乜，同埋自己做得最順暢嘅係啲乜。係啊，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即係雖然唔係一件好事，但係對我嚟講一個好嘅經歷嚟嘅，即係揾翻自己其實自己想做嘅嘢係啲乜咯。咁而再引申就係、當你揾到自己想做嘅嘢咧，其實頭先有好多嘢咧，都你慢慢地會漠視咗嘅，即係譬如 OT 啊，即係私人時間啊嗰啲嘢咧，其實係會好模糊嘅。但係呢一種嘅模糊咧，係因為自己覺得自己都 enjoy 都享受個過程，咁所以就變相好似就冇乜所謂咁樣咯。咁但係for 一啲新入職嘅同事又或者點都好，其實我覺得都係靠好多經歷嘅，即係可能一份工作你可能好順暢，但係有機會你去到第二份就未必係咁，又或者可能份份都好順暢嘅，咁可能係你好適合好多嘢咁樣，又或者可能係咁好彩咁樣，咁但係自己就要開始慢慢去揾咯。但係我覺得係不斷 try and error 嘅。我自己覺得係啦，揾到自己嗰樣嘢就最緊要咯，係啊。其實我哋講好多職場上面嘅，可能我哋覺得唔好嘅嘢啊，即係 OT 啊咁樣。但係其實講到尾，只要嗰份嘢自己係 enjoy 佢中意做嘅，咁其實所有嘢都 OK 咁樣。咁但係當然同樣都係要喺保障到自己嘅情況底下去做呢啲嘢啦。咁如果真係唔啱嘅，咁咪走咯，咁就走咯，係咯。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好多謝你哋今日嚟嘅分享啦，都多謝你哋講咗好多自己嘅 experience 俾我哋聽啦。好，咁我哋咧下一集咧就係關於80後、00後同埋90後嘅一啲矛盾對決啦。咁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係躺平研究學會，下次見。拜拜。